欢迎大家收睇呢一场比赛。今晚嘅天气咧，三个字，冇得弹啊！而观众席上球迷嗰啲气氛咧，亦都系同个天色一样咁好啊！我哋都感受到咧，即系球迷咧对呢一场波会有几咁期待噶啦，始终系一场好大型嘅赛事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喺比赛开始之前咧，等我哋睇下先，有冇球队嘅最新消息可以送俾大家咧？嚟到呢一个形状咁特别嘅球场咧，一定有种唔同嘅体验啦。嚟啦，阿根廷对荷兰。比斯贝迪素马勒当拿是埋门嗰下啦，好波啊！最后嗰脚啊，简单啦。喂，你点睇啊？嗱，个走位真系走得几靓啊，令到队友咧好易可以俾到波佢，亦都好易揾到空间去射波啊。场波出现第一个突破啦，犀利咯！咁早入到波，睇嚟梗系想大胜一场啦。美斯，美斯，马勒多纳有机会射啊！辛辛苦苦啊追个波翻嚟，不过最屘系弹咗 Q。呢个过头波有翻咁上下水平先俾得出嘅，可惜入唔到波。希古恩一直接抽射，守门员救得靓啊！呢个波简直即唔系讲技术去点救啊，完全系讲本能反应嘅啫。佢哋揀開個短射門啦、啊！呢球波真係應該入噶。貝迪素、馬勒多納。比斯大脚解围，我谂佢拖得太慢啦，搞到对手都压晒埋嚟。如果佢早翻少少俾队友咧，就有机会。差唔多到最后防线噶啦，解到围就好啦。嗱，听到鸡声啦，上半场完，两队只系相差一球啫。其实领先嘅都未算稳阵啦，落后嘅都唔系冇得追噶。哇！上半場踢得又好，又領先，我諗 fans 都應該收貨噶啦。阿根廷可以開開心心咧結束上半場啦，嗱而家領先1-0嘅，嚟到下半場啦，領先一球啊，好大意義噶。向右翼傳出，揾唔揾到機會起腳咧？傳翻去轉頭，咦，控得幾靚喎！都是时候试多啲花神噶啦，吓不妨可以试下喺中路俾啲长传啦，嚟啲唔同嘅攻势，睇下开唔开啦，俾到波前面嘅队友啦。杜鲁夫，非常时候梗系有非常手段啦。而家都冇得担心咁多噶啦，一定要揾方法去突破噶啦。冇其他选择啊，一定系咁。
波飞咗出嚟，边个会追到先？到底边个会攞到呢个波咧？好，而家一个传球，突破咗啦！喂，有机会啊！非常之精彩嘅入波，犀利啊！领先住两球都怕请安全啦啩？好完美嘅技巧啊！嗱，咁近距离咁样笠死对手咧，真系要好冷静先得。佢系做得到啦。时候要揿掣换人噶啦，啊！而且两边一齐换噃，睇嚟踢得越嚟越顺。希古恩呢个直线靓啊，起脚又入波球，完全都唔收手嘅，入波啦！他可能有想过之前的远距离就起脚的，不过既然有能力突破对手防线，当然带埋个波去龙门口先入啦。教练向他投了信心一票啊！后备上阵有咁嘅着数啊，其他人开始攰啦，他啊体力上有优势啦，换得啱啊！再换多个人，嗱要赞咧，佢系意志力应该几好嘅，不过咧有心无力啦，教练换佢落嚟都啱噶啦。阿根廷遥遥领先三球，完场啦！无论你系边类型嘅球迷咧，都应该非常之享受今日呢一场波噶啦。但系攻势咧都系集中喺一队嗰边啫。Kimman 点睇先？呢队波咧一路睇咧，佢哋都系好团结嘅。首先佢哋自己好有信心啦，觉得自己唔会输噶。然后咧慢慢睇定。争取入波，结果搞定咗啦。时间差唔多啦，多谢阿 Kimman， 多谢晒大家收睇啊！